咧就已經準時咗，哇！不經不覺啊，不知不覺之間，第13場賽事，銀行金融組第一回合已經開始咗啦。介紹翻第一線度有呢個中銀國際龍舟隊，第二線度咧中國工商銀行亞洲啊工銀飛龍，第三線度咧星展銀行紅火飛龍啊 DBS West Dragon 啊，第四線度咧匯豐，第五線度咧中銀香港龍舟隊，第六線度啊渣打，咁啊而家見到咧似外圍嘅渣打咧同埋呢個匯豐咧，似乎咧就領先緊嘅。咁啊賽事見到咧未見龍身龍船就聽到鼓聲啦，咁啊見到佢哋越嚟越快，咁啊節奏好急速啊！咁啊差唔多去到中段嘅位置啦，中段嘅位置咧，我而家就咁睇咧，我垂直望啊，一字排開啊，大家都冇乜分別啊，似乎都真係叮當龍頭啊！相差距離咧至多咧都係龍頭至個龍頸之間嘅啫，咁啊似乎咧第三線度，因為星展銀行突咗出嚟啦，龍頭突咗出嚟啦，咁啊龍鬚再可唔可以再趌出啲咧？咁啊大家拭目以待。而家咧見到越嚟越近終點咧，除咗鼓聲之外咧，都聽到人聲好勁啊！大家都好虛啊，咁喺度為大家打氣同埋加速。咁啊而家見到6號線度咧，呢個中銀香港啊似乎領先，咁啊但係星展都追緊上嚟，哇！賽事越嚟越近終點啊，鬥得好鬼貼啊！大家都好似摸住揩住攬住咁過，哇！呢場賽事咧，我肉眼睇咧，真係左眼右眼加埋睇咧，都睇唔出究竟邊一隊首名衝線啊！真係，嘉琪呢場賽事咧，加多幾隻眼都睇唔晒啊！哇！我哋見到最尾嗰2米，突然間嚟咗個反超前，係啦。咁不過我哋都係肉眼所見嘅，咁啊當然啦都有勞咧我哋嘅終點裁判啦，今日真係非常之辛苦，佢哋真係相差0.01秒咋。係啊，真係好緊要呢場賽事咧，2隻眼睇唔晒，加多隻都睇唔晒。係啊，好似我哋頭先所講，佢哋真係快到咧，好似裝咗摩打。